爸爸媽媽，我要返吐星啦！以後每朝我唔會再咬聾嘈醒你，但係你要記得要準時返工，唔好遲到啊！我知道以後每日放工你冇咗一個理由早啲返屋企，不過你都應承我唔好喺出邊咁夜，要早啲返嚟屋企休息啊！以後每日我唔可以再陪你玩啦。如果你覺得悶嘅時候，記得打俾屋企人或者朋友傾下偈啊。每日我唔可以再陪你傾訴心底話，但係你要應承我唔好成日亂諗嘢，唔開心啊。其實我知道你一直都好掛住我，每次一見到手機入邊嘅影片同埋相，都會忍唔住流眼淚。但係你哋可唔可以應承我啊？以後要好好照顧自己，我會喺兔兔星球上面睇住你哋㗎。我相信遲早有一日我哋會重遇㗎。